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又要同大家講啲嘢喎，就係點樣玩魯班先算識玩魯班呢？開局應該放2技能先定1技能先呢？咁我哋就去模擬實驗場啦。魯班體驗個好嘅啲皮膚先。證明先下魔男啊！好啦，到時咩嘢好咧？到嚟200啦。好啦，咁點樣先算一個識玩嘅魯班呢？究竟開咩技能呢？咁我哋首先就開2技能先咯，冇試下。好啦，2技能先嘅魯班，咁樣嘅。啊，等你8嚟啫，而家只係。就好似咁啦。無論 CD 係咩都係有啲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從前等級先。我開咗從前等級一齊。咁我哋咧，如果開呢個咧，CD 爭幾遠，所以大家一定要開1技能啦。First Live 係啊，就咁樣啊。First Live 幾輕鬆。完全係好恐怖啊！幾恐怖啊！呢個魯班好恐怖啊！1技能嘅魯班。好啦，咁大家都話魯班嘢大招都係麻麻地嘅，的確，我係依樣非常之 agree 嘅。你冇血啦，爆咗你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今集影片到呢度，拜拜。